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K，又到咗 KK 賽馬頻道嘅時間啦。嗱，嚟緊星期日咧，沙田就編排咗10場嘅草地日賽嘅，咁就用呢條 B+2跑道角逐噶。咁呢條跑道嚟講咧，就前置守好位啦。其實不嬲嚟講，跑馬都係即係你追我好過我追你噶。始終你追人咧，入到直路好容易有機會塞車嘅。嗱，跑10場，頭場開跑時間就係12點45分嘅。咁停賽騎師嚟講，都仲係依然得黃志雲嘅啫。嗱，下次停咧有潘生噶，停一日咁多啦，咁都算係好巴閉噶啦。嗱，除咗星期日嘅賽事之外咧，嗱，星期六啊，我哋就浪漫勇士出手啦嚇，大家應該捧下場噶，同佢打下氣啊！我估咧都係一場相當精彩嘅賽事嚟嘅。咁上次嚟講，其實已經覺得好精彩噶啦，即係贏輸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咁今次都係啊，即係一隻咁好嘅馬，仲喺當打之年咧，應該俾佢跑，因為馬係一種競跑嘅動物嚟嘅，唔跑要嚟做咩咧？即係嘉應高升就應該出去跑啦，唔好再喺香港度恰人啦，冇得跑嘅啫。至於琴日啲賽事咧，真係要還噶，即係呢個世界真係好公道嘅。即係琴日嚟講咧，自己真係攞嚟輸，即係好似嗰場係開心勇區咁。如果我肯要開心勇區嘅嗰場馬就救晒命噶啦，啪聲。而家真係喊到啡啡，咁就慘敗啦。咁慘敗就抹咗佢啦，又重新嚟過。一試長一智啊，吸收啲教訓先。嗱，呢一節咧係黃牌獨贏專足攬馬，我諗呢隻馬應該都係攬馬嚟嘅，因為呢場馬嚟講都好多實力馬喺度嘅。咁我就擺佢落去專足攬馬啦。咁就係第6場嘅3班1200米嘅賽事，所以同大家研究嘅咧就係啲近期非常之有表現嘅馬線啦。呢場馬都好多隻㗎，即係啲射程範圍啊、啲邊線嗰啲咧。嗱，1號嘅健康快車啊，嗱呢隻馬其實上次贏得幾好㗎。贏隻增強噶，嗱呢隻馬其實今季跑過9次啦，贏過1次，有5個位置噶，仲要係贏輸係一個馬頭之間嘅分別嚟嘅咋，咁其實佢都好準成。馬上次贏完馬之後，復過頭嗰3個禮拜咧，嗱功夫係照做嘅，亦都係啱晒賽漢嗰啲出擊模式噶，即係你睇佢成個操練咧，呢場馬次再出手噶，唔可以擺低佢噶，咁隻馬都好難擺低嘅，如果你咁講就話。嗱3號呢係增強，呢隻馬又好厲害啊，今季啊跑過5次啦。贏咗2次，有2個位置。咁上次輸俾健康快車啦，嗱尾段曾經有一段望唔到空㗎，如果唔係咧，可能會仲近啲嘅。嗱以馬論馬都係唞咗3個禮拜啦，亦都係好靚嘅呢隻馬。我諗呢場馬咧2大熱門啦，健康快車啦，增強啦。嗱要唔要我見仁見智啊？嗱，一定要講下4號呢個進翼快車嘅，雖然佢近況唔係咁好嘅啫嚇。嗱呢隻馬咧，今季跑過8次啦，咁就有一個位置咁大把啦。始終我對佢好有感情啊，即係當時嘅六環彩呢個叫嘅時候啊，曾經佢係完成咗個歷史任務嘅。但係完成咗呢個歷史任務之後咧，好似跑唔翻咁隻馬，即係硬係咧就3344啊445。因為話俾我聽呢隻馬又係個分比較浪啦，而家減下減下，佢減到66分。佢曾經66分。都廿文廿武噶，嗱開始要留意噶呢隻馬，今次配奧爾文咧要小心嘅。嗱5號呢個營造組裝呢隻馬健康出現咗問題啊！嗱呢隻馬260上季嗰次咧就嗰個左前肌受傷啊，退出咗之後咧，咁然後咧就去到季尾復出啦，都唔錯嘅走勢啦。今季初出嚟講又係啦，咁左前嗰個腿就不良於行退出咗嘅。到上次嚟講走勢真係麻麻地，課見佢都冇乜問題，用大馬跑初先出嚟跑嘅，咁希望佢都能夠大步攬過呢隻馬好馬嚟嘅，跑過12次啦，有10次上名啊，即係希望佢能夠健康回復正常。呢場馬仲有隻老班精神啊，潘生攞我哋騎啦，呢場馬呢隻老班精神咧，如果你睇個形勢鋪排就好對版噶啦。呢隻馬咧今季嚟講已經跑過9次啦，未贏到馬噶，咁有3個位置啦。咁其實咧佢1200、1400都係路有專長。隻馬咧上次金城江騎啦，跑場沙田嘅1200啦，嗱出閘冇耐咧就攝埋嚟啦，攝唔到啊，沿途俾人頂住喺出邊啊，沿途都冇遮擋啊，嗱好走勢噶，翻嚟唔斷噶，咁跑過第3啦，嗱呢場馬要加分嘅。咁而家今次擺得潘頓上去呢場馬想交代噶啦，呢隻老班精神絕對要留意啊！即係如果幾隻熱門嚟講啊，譬如健康快車啦、老班精神啦、增強啦，我會揀老班精神嘅，因為呢隻馬咧即係無論
運所有嘢都好對版嘅。潘生騎我唔揀得咁解嘅啫，暗地裏買啦，就唔可以講出嚟嘅。一啲新馬先，11號呢隻3強，呢隻馬跑過2次啦，嗱走勢都仲係一般嘅啫。12號呢隻戰寶，隻馬11月18號開始復課噶啦，咁功夫都做得相當唔錯啊，隻馬好似操嚟操得仲未得字啊。咁另外9號呢隻萬眾之力，隻馬咧8月29號已經開始復課啦，都相當早啊，操到今時今日先出嚟跑喎。嗱，見佢最近啲操練都好似加強咗啊，即係有啲心意噶啦。最近嗰課走都試得相當唔錯噶，3月6號啦，楊明倫試噶，沙田麗集嚟嘅，出閘都快噶啦，跟住開始咧定住佢隻馬。跟住233跟跑翻嚟啦，跟住再整多課草閘俾佢啊，彈閘嚟噶，同隻夢幻進區彈噶。呢個夢幻進區琴晚衝上嚟查獲咗我條位置 Q 嘅，小弟幾條位置 Q 都失諸交臂啊！好似嗰場魔法速遞咁，唉，阿湯生你蝕埋入邊做咩咧？呢場死 Q 嚟嘅，對於我嚟講，最後就冇埋啊！有幾條 Q 臨尾都係俾人炒獲咗。所以啲運咧一離開你嘅時候咧就聽揸兜，賭馬真係一定有3分運氣啊，3分都唔止啊，起碼都有5分先得，即係跟住就要自己努力啦。講下啲馬先，之後呢隻團結戰領啊，嗱呢隻馬其實功夫做得相當唔錯嘅，但係隻馬咧就真係爭啲啊，即係依然都未得字嘅。路呢隻七彩雲珠呢隻馬咧，今季初出跑場1200啦，嗱唔係話好差嘅啫。咁點知後尾試閘咧就流鼻血啦，一路唞到今時今日先出嚟跑噶啦。操練都對版嘅，試幾個閘都好似有啲走勢嘅。呢隻七彩雲珠咧都可以留意下嘅。嗱，至於呢場我想推介俾大家嘅咧，係2號呢隻時時歡聲啊，呢隻新馬嚟。時時係咧就好支持告東尼嘅，告東尼嚟講咧都係好感恩圖報噶。嗱呢隻馬咧本身英國咧就跑過3次啦，贏過1次，有個第3嘅。嗱夜馬路程都係1200嚟嘅，呢隻馬係短途種嚟嘅，咁遲啲可能會跑長啲都可以嘅。嗱，嚟咗香港之後咧，隻馬復課係比較遲啲嘅，1月16號先開始復課啊。咁樣從化即係功夫係循序漸進嘅，隻馬試啲閘咧，亦都係越試越靚噶，幾課閘都靚嘅。2月28號啦，咁就喺從化試課1000閘噶，鍾意禮上去試噶，3課閘都鍾意禮上去試嘅。嗱出閘就慢閘嘅，喺尾嘅嗱，跟住爆上嚟咧，嗱好有追勢噶，跑過第2啦。嗱跟住喺3月10號再試多課係1000嘅草閘啦，都係鍾意禮試噶啦。咁出閘呢次就喺5、6位嗱，比佢已經係湧上嚟噶啦，呢個集贏嘅，咁然後再喺3月28號咧，咁都係中意利是噶啦，呢課試課1200噶，嗱10隻馬試嘅，出閘佢都係快嘅，開始定住噶啦，一路定住翻嚟嘅啦，咁隻馬自己湧上嚟噶，跑過第2啦，呢隻馬咧基本上佢係快閘嘅，咁我估呢場馬佢唔需要留到太後噶啦，出閘都喺4、5位啊，咁入到直路，隻馬有一段唔錯嘅追勢嘅，今次俾翻中應禮騎，咁中應禮呢隻馬都真係一手一腳嘅，咁我都應該有啲回報。呢隻時時歡聲雖然今次初出有權即食，嗱有對手嘅，但係呢隻馬應該唔怕。時時係嚟講咧，告東尼通常都唔會點玩嘢噶啦。呢場馬可以試一試呢個時時歡聲啊！嗱，今次嘅專捉攬馬咧就係捉第6場2號嘅時時歡聲嘅。以上就係今次專捉攬馬嘅全部推介。記住啊，推介係冇實中噶，希望大家管好自己嘅財富風險啦。嗱，聽到呢度撳一撳個讚好先，建設性留言，訂閱，未得朋友記得訂閱，訂閱係唔使收費嘅。咁撳個訂閱咧，然後撳埋隔離嗰個鐘仔變到黑色，入到去就撳全面接收就可以噶啦。咁跟手就分享埋出去啦，俾多啲朋友認識小弟嘅。咁另外有廣告時候記得聽埋啦，係一個支持嚟噶。嗱，呢一節嘅專捉攬馬已經全部推介完畢噶啦。今日段片咧就比較早少少做，因為晏少少就有啲應酬噶，即係食翻啲慶功飯先啦，都好耐冇食啦。琴晚幫手啦，幫補下啲飯錢啦，點知冇啊，嘔突添。星期日問佢再攞翻啦，馬會啊。呢一節嘅專捉攬馬已經全部推介完畢噶啦，咁我哋下一段片見啦，拜拜。